生活如兒發。好啦，連續2個星期喺法式生活呢個節目裏面咧，都有我前面嘅呢位朋友啊，Andrew 陳俊廷。好啊，發仔。睇你拍劇啊，睇得多啦，真係。我第一次見你真人，因為咧通常係會揸車嘅時候，因為我聽 radio 嘅翻工嘅時候，咁因為我翻工嘅時間永遠都唔穩定啦，咁就會有時會咁啱又聽到你個節目喎，咁都收好夜喎。係啊，因為我有拍過正劇啦，我哋有時真係收好晏，有時好晏先開，咁所以啲時間好唔穩定，每一次就好似撞手神咁樣。咦？聽到咯喎，咁你有冇聽到我播你嘅歌啊？有冇夾啱嘅時間？冇未啊，因為可能唔使開劇。係啊，唔係我愛回家開翻我回家嘅時間就正常啲啦。因為愛回家嘅時間係幾多至幾多㗎？通常廠咧就通常9點至夜晚7點，但係有時外景就真係唔定嘅，睇你外景係咪要拍夜晚景？係啦，夜晚就要夜晚咯。去到1點定2點啊咁樣咯，有陣時。都未至於係我節目時間咁。但係我拍正劇呢，係我知啊，你嚟緊都有套劇會上㗎啦，係啊，好興奮啊！金色森林係犀利喎，我有晒資料喺度，好興奮啊！就係太多嘢，今年太多突破啦，所以要上嚟拜訪下你嘅。哇！因為咧，陳俊廷咧，我其實唔係好知你原來你咁中意唱歌，同埋原來唱得咁好㗎喎。多謝你啊！因為咧，我有共同朋友係啊，大家介紹即係話啊，你有新歌啦，跟住我喂好啊，聽下先咁樣。喂，唱得攰原來你。我同你個共同朋友認識咧，因為好耐之前，當佢仲追星嘅年代，佢仲青春嘅時候咧。你爆佢料。佢呢其實就係即係有跟過我一排嘅。咁但係跟你嘅意思係咩啊？追，因為我每一集嗰陣時佢追你星啊？唔係佢係啊！你係咪好跌眼鏡啊？係啊！唔係，你係咪攞嚟第日威脅佢？第日攞嚟。但係你已經係講出嚟咯，唔係因為嗰陣時我參加唱歌比賽先嘅，咁嗰陣時因為每個禮拜都要好激烈咁喺度唱，有比賽啦，又成啦。邊個比賽啊？公司有一個，講唔講得㗎？講啦，超級巨星4。係咩？你有參加過？有啊。咁跟住就嗰陣時開始同佢結怨嘅，認識咗佢呢一個人。呢個人真係唔簡單啊！咁多年嚟都不離不棄支持我，所以我好開心。係啊，原來咁樣㗎。慢慢地由支持者變咗朋友啦，而家係。OK。跟住之後咧，咁佢真係好支持你，好清楚你啲嘢。因為我入到去個電視台啦，唱歌比賽完咗之後就去明珠台啦，英文台啦咁。咁跟住就慢慢地有機會做翻啲廣東話嘅綜藝節目。咁跟住再慢慢地轉翻拍劇啊咁樣。其實條路咧10年嚟咧行咗好多唔同嘅路。咁而家兜翻個圈就唱翻歌，估唔到10年後都仲有好多。我一講話唱翻歌嘅時候，原來有一啲當初支持開我嘅人都會翻嚟話，你中意唱歌啦，恭喜你啊！咁樣，所以都好開心。但係我唔知道你原來已經係10年咯，係咪好犀利？我呢個使得係咯，係咪我完全唔覺得？因為我個處境喜劇都已經7年幾8年啦，而家原來有咁耐㗎啦都，好犀利啊！因為可能好多普遍嘅觀眾或者聽眾啦，知道都係因為你拍處境劇啊嘛，風笑啊嘛，好驚啊！因為咧而家出街咧，我終於中咗個魔咒啦！有啲阿爸同阿媽拉個小朋友嚟話，佢細細個睇你大嘅，原來係會有㗎。但我冇諗過我而家出街會有人咁樣，但係好開心嘅，因為好似陪住佢哋成長咁樣。但係畢竟望一望自己，我唔敢望鏡啦。而家開始，我話俾你聽，我慣嘅呢樣嘢。冇啊！我哋同輩咁樣，我就係唔明點解你可以咁，所以順便嚟醒經㗎今日。唔該晒。好啦，咁即係陳俊廷佢終於可以唱歌。喂，但係你出歌你係真係第一次㗎？第一次自己嘅歌。係啦，你有冇發佈過一啲重唱啊咁嗰啲乜嘢？好多歌手都會㗎嘛。冇，有時做 job 或者公司嘅節目會翻唱一啲歌。咁但係你話哇，做一隻 cover，我又嗰陣時又覺得未有呢一個勇氣同埋好中意唱咯，即係會唱，但係做一個 cover，我又唔想去糟蹋咗人哋首歌咁樣，因為你永遠都唔知道自己個信心未好大啊。咁所以唔想做一樣咁樣嘅嘢，同埋因為我個人咧比較保險啲我冇後繼，即係我唔知做完個 cover 之後，我又未必有啲乜咁樣，我就後續嘅嘢你先諗一諗點樣部署好先。咁今次10年啦，當係一個回顧啦，當係一個回饋啦，即係俾翻一啲支持我嘅人，多謝佢哋，同埋想送翻一個 message 俾佢哋咯。係呢一首歌咧咁仲揾咗猛人去同你拍 MV 嘅喎，就係拍過無數得獎電影嘅華哥。係咯，好緊張啊！其實而家諗翻起都係好開心。我見你嘅演繹都幾好啊！即係嗰個感覺，我講係，因為我好想用呢個
個歌去話翻俾大家聽，其實嚇我個感受，因為我相信你。即係都係呢一行，所以你都會有個同感，就係發覺原來人大咗咧，個時間係會永遠都唔夠嘅。好多時候你分配唔到時間俾你身邊。好細啫，咁快已經諗到呢啲嘢㗎啦。唔係㗎，因為譬如拍電視劇咁樣，真係會日夜顛倒。我嗰陣時有一排拍埋正劇，兩個一齊行嘅時候，我屋企人見嘅機會，無論我幾想見都好，但係有陣時我收工，佢哋瞓晒啦。係到我又06又開工，可能佢哋都未醒。係啊。咁嗰陣時，我會覺得究竟我有啲咩 priority， 或者我有啲咩要做好啲嘅咧，就係發覺原來我做仔呢樣嘢做得唔係太好，所以想憑歌嘅提醒自己、警惕自己要做得更好，即係希望抽多啲時間陪佢哋啊，或者簡單嘅短信問候啊，同埋 make an effort 呢樣嘢好緊要。咁係咪亦都代表因為嗱睇個 MV 咧，就係屋企人其實唔係幾支持你去中意一啲可能音樂啊、畫畫啊，類似呢啲咁嘅嘢噶嘛？咁係咪一個反應嚟㗎？定係你純粹係一個概念咁嘅就係呢個 MV？係一個概念嚟嘅，但係細個冇被反對嘅。佢哋不嬲都係好友善同客氣嘅態度。係㗎，因為我大學畢業咗，我爸爸我差唔多畢業啦。我爸爸問我你想做咩？我話想唱歌，我想試下。其實我未入大學之前，我喺讀中學啊，或者嗰段時期參加好多唔同嘅歌唱比賽。一路個方向都係咁。我屋企人其實都估到啦，咁但係好想我完成咗大學。我完成咗大學之後，其實我個心都冇變嘅。咁到佢哋話：你畢業咯，差唔多。咁佢話：不如你打份正正經經嘅工，感受一下先啦，揾啲經驗先啦，唔好一出嚟就唱歌啦。如果就算好多人捧你，但係你唔識人情世故，其實冇意思。咁所以就叫咗我去做一份廣告嘅工，即係做咗啲 PR 啊、marketing 嘅工，試一試先啦。咁樣係。咁但係之後最尾我都係好想試翻唱歌或者演藝嘅工作。冇錯啦。咁你做 marketing 嗰啲做咗幾耐？哇！好多年到3-4年，我邊比賽邊做嘅。有一排我入咗去而家間公司咧，我都係仲有做嘅，直至到佢哋話唔得啦，你開始要 full time 做幕前啊，咁我先要離開嗰間公司。OK，講翻個 MV 係啦，咁係你諗嘅咯喎，即係揾阿華哥。其實唔係嘅，係因為我個人咧冇諗得咁大嘅，因為好宏觀啊呢件事。因為當初佢哋話：揾阿華哥啦，揾個影帝去。你唔好諗住求其尖沙咀揾個有個華字身份證有個華字嘅人嚟應酬我。咁好多嘅，好多。咁其實係得嘅呢件事。但係當佢話任達華嘅時候，嗰一刻我個毛管動都動嘅，因為你係咪講真㗎？咁佢哋 present 咗個故事個概念之後，跟住阿華哥 buy 喎。咁我就哇，梗係得啦，好啊好啊好啊。咁但係因為我哋即係我咁啱嗰排咧，即係好彩地有另外一套劇拍緊咧，就度幾都度唔到時間。咁我心有啲覺得，唉，算啦，華哥咁難得俾個時間，我都度唔到，其實就真係無緣嘅。咁但係無啦啦，華哥有一日咧就話：我翻嚟香港有2日，有一日 full day 俾你，有一日我要出活動啊，嗰日就唔掂得㗎啦。咁佢肯咁樣另一日嘅 holiday， 佢都俾埋我去拍。咁就全部總動員咧就。即係24小時內定晒啲景，定晒所有嘢，因為其實個 storyboard 喺度嘅，只不過係有啲嘢未落實，即係一次過落實晒佢。都幾多嘢拍㗎，我見到都。係啊，其實我基本上係好對唔住啊，華哥，我而家唔敢望佢，唯有去電影去睇戲嘅時候支持佢，因為嗰日用到佢盡啊，同埋佢又擔當埋幕後嘅角色，佢好多嘢加咗啊，即係令到我哋個個人都好舒服，嗰個嘢發揮得好好，所以多謝佢。因為佢係飾演一個的士司機咁樣啦，好傳神，同埋佢所有動作咧，我就好似睇緊電影咁樣望住佢，因為佢實在太多嘢值得我哋啲後輩去學。你諗下，淨係拍的士司機嗰個畫面都已經複雜㗎啦嘛，揸車嘢應該話揸車啦，同埋佢洗埋車啦，因為我哋冇人咁咧，啲導演咧你眼望我，個導演你眼望眼，弊啦，咁個的士喺度點咧？阿華哥就一路唱住歌，吹住口哨咁喺度洗車，因為其實嗰一幕我哋邊個敢動用佢呢個假期嚟叫佢洗車喎，大佬？我哋個目定口呆望住佢，佢好多嘢係俾多咗。呢個專業精神，我覺得我哋後輩係要值得學習。我下次借架車俾你，佢順便洗埋啊嘛！呢一辣洗晒佢咁樣，大佬冇洗啊架車。但係真係好開心。調翻轉，到時個角色係你去洗車啊！希望有一日係咯。你好多 MV 會拍㗎啦，嚟緊。係咪成李貴賢咯？我想係咪成日會嚟打攪你啦？唔會，好嘢要同大家推介。多謝你。嗰個 MV 你就揾咗阿華哥去拍啦，跟住之後你諗下啦，做一個歌手咧，而家歌手身份啦，唔係演員身份，你就會可能你涉及嘅嘢有好多都唔同。雖然你以前都有參與過好多歌唱比賽啊，咁呢個都係你比賽嗰面啦。但係你而家如果成為歌手係啦，拍 MV，MV 要上架。
歌要上架，係跟住去宣傳講咩咧？或者有好多呢啲你嘅細節上嘅嘢，你點樣去學啊？其實係邊學邊做，因為我好彩地咧有一班好好嘅同事啦，或者一個團隊啦。咁因為你知我係咧，其實不嬲咧睇嘢都 on script 嘅，咁一嚿飯咁樣咯。咁當然一定要自己咧去逆境求存嘅時候咧，我就抹得好一個窿咁樣。因為不嬲你知公司可能好多嘢都係安排晒，呢個節目咁，你讀呢個稿啦，或者呢個劇本你咁啦咁。咁樣嚟到呢一度咧，就好似又入咗個大海度咁樣，咁入到去一個唔識嘅領域。因為雖然今次第一次嚟到呢一度啦，亦都係大開眼界。平時可能喺相度會見到。你冇嚟過電台咩？我哋呢個電台咩？未啊！我係你第一次啊！多謝係，所以我好興奮。哦，原來呢個位喺呢度嘅，頭先錄音啫嚇。跟住原來咁嘅，所以去咗唔同嘅位係好有新鮮感得嚟。但我都好珍惜，因為真係我唔知下次係幾時。同埋原來有一首歌要做一首歌，學你話齋又要 promotion 嗰陣時，哇！原來咁多嘢㗎，劇咧就去個宣傳活動咁樣嘅搞掂。哇！原來呢度咧係要嚟呢一度啦，要去嗰度啦，跟住原來有即係其實係一門學問咯，所以我好彩我遇到好多好嘅人嚟幫我咯。咁呢首歌你籌備咗幾耐啊？其實首歌呢就錄咗5年㗎啦，但係因為錄好咗5年啊，未諗到個啱嘅時間。但我想講，如果早5年拎出嚟，可能未必係咁嘅效果。阿華哥應該未必會撞啱手勢時辰去幫我嘅，所以今次係好彩。首歌擺咗一段時間，同埋第2首歌都錄好咗，而家就籌備緊第3、4首咁咯。哇！真係有晒計劃做歌手啦咩？係啊，好興奮啊，同埋希望多啲你揾你，因為我好緊張。原來一首歌要籌備，因為我之前已經有好多朋友一啲叫做即係 independent 嘅 singer，即係佢冇唱片公司 back 住，獨立歌手。馬天又俾咗好多 advice 我，咁我聽佢講，跟住係，咁即係我好幸福地有好多人可能行過呢一條路，咁佢教我點可以行好啲，唔好行咁多冤枉路咯。咁所以我好彩。咁好啦，到你話真係我決定要出一首屬於自己嘅歌啦嚇，咁啊你作曲啊、填詞啊、監製啊、編曲啊咁嗰啲，你有冇落手落腳去揾㗎，或者去參與啊？喺揀歌嗰度咧。有揀咗好多首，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好中意就係一啲歌咧係有一個好靚嘅 melody 去帶人哋去入嗰個景象或者個畫像裏邊。咁呢一首歌佢嗰個一開頭嗰10零秒咧，其實已經帶咗入去嗰個 setting。同埋因為當我話要做第一首歌嘅時候，我都同啲幕後傾偈講，就話我唔想要啲情塔塔嘅嘢，好似好多啊，同埋好俗氣啊，唔啱我。冇咁講，遲啲啦。我想第一首歌係有啲意義，有啲意思。我真係想做一啲關於親情嘅 topic 嘅嘢，係比較少啲，但係大家有共鳴嘅topic 咯。呢樣嘢我最想做。咁而家開咗呢個靚嘅頭先咯。OK，都幾靚嘅呢個頭，係咪㗎？係啊，在我眼中係啦。多謝你。